好多朋友問我，如果嚟香港必食嘅係咩？我覺得係中式燒味，整返個雙拼碟頭飯就最正啦。港式燒腩仔皮脆肉嫩，仲有港式燒鴨。然後嚟得中式飯堂就要整返碗上湯雲吞，大大粒原隻鮮蝦彈牙入味，再嚟煎蝦米腸，煎到金黃香脆加芝麻，加甜醬辣醬就係正。燒製就整多碗粥，必叫艇仔魚腩，足料好食，全日供應㗎。下次你都過嚟食啦。